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魔，線索天網蓋塵灰掩望，得知離開消失感覺，留下愛。遺憾亦太多，分開時一聲不枉過，誰遠方懷念着最初，發覺時分秒暗藏背後多。如若再觸碰之後，一切掠過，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原物仿似這樣蒸發味覺。出錯之後，清理罪過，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逃避不出鑑定結果，沒錯。西人啊，連人哋個老婆都搞埋啊！我連恐嚇信都收咗一封啊！就係呢個啊？係啊，唔係煙灰盅，咁係咩啊？係水魚。佢老公根本一早就知道佢老婆俾喪狗搞。呢封恐嚇信係用咗畫畫嘅網民水彩紙寫嘅。我記得張妙雲嗰度係有教字畫，而且仲係佢老公教嘅添。我越睇呢個福字啦，又肥又飽滿，就好似我哋一家人咁，幸福到滿瀉啊！咁就證實咗嗰封署名江湖大佬嘅信，就係張妙雲嘅老公傅志輝寫嘅。個線呢係我寫嘅。咁麻煩你睇埋呢封信，睇下係咪出自你手筆嘅。我勸你都係老實啲好。我哋揾筆跡鑑證人員檢查過㗎啦，證實呢兩件嘢都係出自同一個人嘅手筆。寫俾周長發嘅恐嚇信係咪你寫㗎？係我寫嘅。你幾時開始知道周長發同你太太張妙雲嘅關係？妙雲同佢冇關係，係個衰人夾硬嚟嘅咋。件事發生喺79年，你都忍咗14年啦，點解要等到93年先忍唔到寫封信去恐嚇佢啊？因為我到咗93年先知道呢件事。邊個話俾你聽㗎？係我生日話俾我知。呢一世我都唔會忘記1993年7月17嗰日，嗰日我生日，妙雲打俾我，話整完份禮物，拎埋個蛋糕就可以翻嚟。我哋仲諗住一家人出去食飯慶祝。妙雲，你翻嚟啊？誒，你唔係攞蛋糕嘅咩？哦，我喺街度俾人撞到，個蛋糕跌爛咗。有冇撞親你啊？份禮物咧都跌埋啊！個水滴？係咪漏咗陶瓷方度冇拎扯啊？啊，係啊！唉，我俾個細路撞到失晒魂，賴咗喺個巴士度添。對唔住啊，我都唔想㗎，真係對唔住。唔見咗個水滴啫嘛，唔見咗咪再燒過咯，又唔係咩大錯事，使乜講對唔住啫？你唔舒服啊？面色咁差嘅？我冇嘢。媽咪，你翻嚟啦！我換好晒衫，可以出去食大餐，同爹哋慶祝生日啦！未得住啊！我想沖個涼，換我件衫先出去。唔使啦，我哋一家人出去食飯啫嘛，翻嚟先沖啦。我覺得好污糟，我真係想沖個涼先出去。妙雲嘅態度好奇怪，好有問題。我估佢可能係發生咗啲好唔開心嘅事，但你又唔想俾我知道。第二日，我本嚟已經出咗門口翻工，但我醒起唔記得帶啲嘢，我就翻極路。我聽到阿雲喺房同人講電話。唔得啊！我求你放過我啦！周圍咁多女人，你俾錢咪得咯？求你唔好再搞我啦！你唔好再逼我啊，喪狗！如果唔係我報警，話你強姦咗我。唔好啊！你唔好搞我老公同個仔啊！你話點就點啊！
嗰陣時，我真係好想搶個電話嚟講，我想要喪狗出嚟，但係我驚，我冇膽，到最後連走出去見老婆嘅勇氣都冇。我老婆俾人強，我做老公嘅都冇膽幫佢出頭，我真係冇面面對苗華。喪狗嘅衰人係抵死，我都諗過殺佢，可惜我做唔出，所以我就扮江湖大佬，一路恐嚇佢，係我冇用，連個老婆都保護唔到，殺喪狗報仇嘅勇氣有得冇？我唔配做人丈夫，我唔配做男人，我唔配啊！我哋頭先咧幫阿傅生做咗一個初步檢驗，咁暫時咧就淨係發現咗佢四肢係出現咗不自主、不規則嘅動作，咁呢個有可能咧就係精神緊張啦，或者係腦部神經受損所引致嘅。不過確實嘅病因咧就要留院觀察同埋進一步嘅檢查先知。佢而家醒翻未啊？我可唔可以見下佢啊？佢頭先醒過嘅，但係咧就出現咗成30秒嘅不自控喐動，咁所以我哋幫佢打一陣靜劑，佢會過一段時間先會醒嘅。哦。一陣間個姑娘咧會安排佢上房，咁如果有咩問題嘅話，你再約我哋傾。哎呀，唔該啊，醫生。你哋做乜拉人低去差館啊？我已經將以前嘅事話晒俾佢聽，好難過，但係反而仲叫我將過去嘅嘢睇開啲。你點解仲要逼佢啊？李先生個心係好難過，而且仲受咗好大壓力，因為佢同你一樣，咁多年嚟都係收埋咗一個秘密。你咁講係咩意思啊？寄恐嚇信俾喪狗嘅人就係你老公，佢自己親手承認咗。唔會㗎，點會咧？佢點解咁做啊？因為15年前佢已經知道你同喪狗嘅嘢。當年佢冇勇氣去對付喪狗，之後就更加冇勇氣俾你知道，其實佢係知道呢件事。飛佢，知唔知？傅太，傅志輝絕對有殺喪狗嘅動機，而且到目前為止嫌疑最大。你哋講咩啊？我阿爸點會殺人啊？一定係你哋搞錯啦！阿媽，唔使擔心㗎，阿爸佢心地咁好，一定唔會殺人嘅。你哋唔好亂咁指控人啊！我阿爸一定唔會係殺人犯，一定唔會。我就行得㗎啦，睇埋少少嘢，你坐陣先啦。慢慢啦，橫掂 book 咗張台7點先食飯，大把時間。嚟。對得個電腦耐咧，好壞眼嘅。你要每隔半個鐘頭咧就唞30秒，望下啲6米以外嘅嘢，最好係望綠色嘢，知唔知啊？知啦，我 print 埋少資料俾江仔就行得㗎啦。編咩俾江仔啊？阿江仔突然間車條筋話想學拳練大隻啲喎。江仔學拳係咪啊？我咪上網幫佢揾資料咯。原來香港好多拳館嘅，有啲拳館為咗招攬學生，所以會將啲比賽片擺上網添。呢個拳手咁似喪狗嘅，我想 call 你翻嚟做咩啊？過嚟先啦，有段片想同你兩個研究下。喂，原來香港有好多拳會，會將啲會員比賽嘅片段擺上網喎，仲有好耐以前嘅比賽片段都擺埋上去。你睇下呢段片。呢個咪喪狗？睇唔睇到啊？睇到，喪狗係真係冇改進嘅，俾人打到流晒血咧，都好似冇感覺咁。所以你話，當年我哋兩個死僆仔可以砌低佢咧，真係幾好彩。你哋好彩咧係有原因㗎。你哋睇唔睇到個日子啊？喪狗打呢場拳嘅時候咧，就係93年7月19日。啱啱就係你哋兩個同喪狗打交嘅之前嗰一日，你睇下喪狗，俾人打到成個人都傷晒啦，根本都未回到氣，你兩個先可以砌低佢啫。你咁急 call 我哋翻嚟，斷估都冇理由淨係想話俾我哋聽係勝之不武㗎嗬。梗係唔係咁簡單啦！嗱，我 zoom 近啲，俾你再睇多次，睇到啦。原來係咁㗎，喪狗佢吐咗啖血。但係除咗血之外咧，仲有啲嘢喎。再放大啲俾你睇。
隻牙嚟喎。咁就有問題啦。喪狗19號俾人打一隻牙，照我哋估計佢20號遇害嘅，一晚時間佢根本冇時間傷翻隻牙嘅。但喺膚骨度揾到個28隻牙，全部都係真嘅喎，冇一隻係假嘅。咁即係話嗰副骨入邊，肯定其中有一隻牙係唔屬於喪狗。你肯定呢度其中有一隻牙唔係屬於死者嘅咩？我哋再去過主辦拳賽嘅單位翻查嗰啲舊記錄，上面好清楚咁寫明，喪狗喺第2個回合俾對手重擊，打甩咗隻牙。死者係第2日遇害，根本冇時間傷翻隻牙。我哋揾到個28隻牙都係真，冇一隻係假。你嗰有冇方法可以 test 到邊隻牙出錯？都應該係牙床骨碎咗嗰度，其中有一隻牙可能唔係屬於死者嘅。其實我哋要知道嗰個位置啱唔啱，我哋需要放翻隻牙落個牙槽度，然之後我哋都要知道上下牙咬合嘅位置準唔準確。能夠喺埋屍嘅地方度留低咗隻牙，呢個人就算唔係兇手，都一定係幫兇。你哋要揾嘅人可能喺呢度，呢隻小透齒可能係屬於死者嘅。咁只要抽取牙碎嘅 DNA 同死者比對一下，就知道結果係定唔係啦。本來人嘅牙齒係最堅固嘅，喺1200度高溫之下要燒6個鐘頭先開始用。但係一隻埋咗喺泥土裏邊10幾年嘅牙，裏邊嘅牙碎可能已經冇咗啦。咁就算冇牙碎攞 DNA， 都仲有第2種方法嘅，係咪啊？可以嘅。要喺冇牙碎嘅牙攞 DNA， 首先我哋要用液體淡將隻牙冷凍咗，等隻牙變得脆弱，然之後就可以將牙嘅碎片放入溶液裏邊去溶解佢。等啲牙碎完全溶解之後 ，DNA 就會一齊溶咗喺液體裏邊㗎啦。跟住將液體放入分析器裏邊，然之後就可以等 DNA 嘅排列結果㗎啦。喂，咩得嘛？小舅子份 DNA 報告出咗啦，同死者周長發嘅 DNA 比對，我哋冇估錯，嗰隻牙唔係屬於死者周長發嘅。份報告 send 緊過嚟俾你嘅。咁我即刻 check 下 DNA 嘅資料庫，睇下有冇吻合嘅記錄先。喺呢份報告入面，仲發現咗一個好重要嘅線索，就係個疑犯同死者有一種好微妙嘅關係。係咩啊？我將疑犯同死者嘅 DNA 比對，發現其中15座嘅父系因子係完全吻合嘅。咁即係話呢個人如果唔係死者嘅爸爸，就係佢嘅親生仔。要查一家宅，有一個人應該清楚。你同喪狗一齊咁耐，應該見過佢阿爸。佢哋關係好唔好㗎？你話呢？咁多年啦，我都係過時過節先見佢阿爸嗰1、2次，加埋都同佢講唔夠嗰10句嘢。佢哋兩仔爺冇嘢似啊，不過啲脾氣就一樣咁臭，喐啲講唔埋啫，就話出手打人啦。佢老豆啊，就係為咗幾百蚊麻雀數同人嘈，俾人監生打死。死咗？係幾時嘅事啊？93年，我小產嗰年。咁係喪狗死之前定係之後啊？之前嗰陣仲係新年嚟嘅，我仲諗住新正頭就要辦喪事，嗰年實黑仔噶啦。咁你同喪狗有冇細路啊？阿 Sir 啊，我都講過啦，有都俾佢打到小產懵埋啦，跟住佢係失咗蹤啦，我仲點會同佢有仔生啫？諗落好彩冇咋，如果生佢出嚟似佢嗰陣，我就死。咁你之前話你個好姊妹何詠詩同你個表妹張嘉敏都有同阿喪狗有關係㗎？咁你知唔知佢哋有冇細路仔？阿 Ann 我就冇見過佢大肚啊，收尾冇幾耐佢就話識咗個華僑，跟住移民過咗美國啦。至於我表妹就有個女嘅，今年5歲，不過同佢而家呢個老公生㗎喎。我知嘅就咁多啦。不過呢個衰人喺出邊搞3搞4，有冇生埋啲嘢仔我就唔知啦。但係諗深一層，佢份人咁賤格，又點會有仔同佢送終㗎？係啦，阿 Sir， 你又問佢阿爸，又問佢有冇仔，咁你同佢死有咩關係啊？呢啲嘢你唔需要知，你淨係講真話就得㗎啦。如果你唔介意嘅話，我哋想同你做個活體取證，攞你嘅 DNA 做啲檢查。隨便攞咯，反正我又冇犯法，問我攞錢就話要諗過啫。兩位，我哋幫傅志輝先生作嗰個詳細嘅檢查，
證實佢係患咗一種叫做 Huntington's chorea 亨丁頓舞蹈症。呢種病咧係一種染色體顯性遺傳所導致嘅腦部退化疾病，一般咧喺4至50歲發病。李先生今年53歲，咁因為腦部細胞嘅持續退化咧，就影響到控制協調動作嘅神經節，患者咧會逐漸喪失控制四肢動作嘅能力，到後期，不論係思想、情緒、記憶力同埋智力都會變壞，最終咧就失去自理嘅能力。呢種病咧，由發現病徵至到惡化嗰個時間係因人而異嘅，可以係幾個星期、幾個月，甚至係1至2年不等。而最後咧係會喺5年至到20年之內，因為感染併發症而死亡。唔好咁啦，阿媽，阿爸佢仲有我哋會照顧佢啊。亨丁頓舞蹈症咧係一種罕有嘅疾病嚟嘅，而子女遺傳到呢種病嘅機會咧係1半。嗱，基於病發之前咧係冇任何嘅先兆嘅。咁如果要知道有冇遺傳到呢個病咧，就唯有做 DNA 嘅檢驗。咁如果發現咗 IT15係有基因嘅病變嘅話咧，咁就證實咗係有。嗱，傅先生，你已經過咗15歲，你可以自行決定接唔接受呢一個檢驗嘅。醫生啊，我想問點解要15歲先做得檢查？嗱，因為就算係 check 到有呢個病咧，現時醫學上暫時都冇醫治嘅方法，而藥物咧只可以延緩嗰個病情，係改變唔到腦細胞退化呢一個事實嘅。咁有啲家屬咧，為咗唔想孭咁大嘅包袱咧，所以選擇唔檢查、唔知道，開開心心咁過活，直至病情出現咗，然後先至去面對。或者咁啊，兩位，你哋翻去慢慢商量下，先至決定做唔做呢一個檢查。知你今晚冇胃口，所以唔諗住煮飯，煲落啖粥，一陣間拎去醫院俾阿爸。咁我哋翻嚟咧就求其炒條菜，就當一餐啦，好冇？廚房啲嘢等我嚟啊嘛。阿爸有事啊，最辛苦嗰個係你，你應該爭取多啲時間休息，其他嘢等我搞啦。你阿爸都仲未知道呢個病，一陣去到醫院，我都唔知點同佢講好。不如我哋握住佢先，唔好將個真相話佢知咯。我哋唔講，醫生都會講噶啦。況且而家病人係有知情權，更何況我哋係一家人嚟噶嘛。有時應該一齊面對，年未滿去，阿爸反而唔高興啊。啱嘅，我應承過你阿爸，以後咩事都會同佢講，唔會再瞞佢噶啦。之前聽你阿爸講，話你阿爺係行船噶，不過40幾歲就唔響度啦。而家諗翻起，可能都係同呢個病有關噶。阿媽，聽日我會返公司交代低啲嘢俾同事，順便請1個禮拜大假，照顧你哋之餘，我想做埋個檢查。你想驗 DNA 睇下有冇呢個病？唔好啦，仔，萬一驗咗出嚟嘅結果係唔好嘅，咁咪盞痛苦。就算痛苦，都一定要知道㗎。點解啊？如果真係有嘅話，咁我就唔會結婚，唔會生仔。呢啲嘢一個人面對已經夠㗎啦。我唔想拖累其他人。但係如果冇嘅話，我就要比而家更加努力生活，更加積極，賺多啲錢照顧你同埋阿爸，孭呢嚿家。上帝佢話過，即使閂晒所有嘅門，佢都會開一扇窗俾你。佢冇呃我。雖然阿輝有呢個病，但係我哋仲有你呢個仔，我哋一定撐得到落去㗎。我同移民咗美國嘅何詠詩佢傾過電話，佢承認有同阿喪狗喺埋過一齊，不過好快已經發現喪狗啲衰嘢，拍拖唔夠1個月已經散咗，即係冇仔女啦。直佢連廠都冇幫佢生個粒。嗱，至於楊峰嘅表妹張嘉敏咧，我哋揾到佢老公傾，
亦都證實咧張家敏喺2年前咧死於一宗車禍，而家個女5歲，亦都冇咩可疑。咁即係楊鳳講嘅係真嘅。喪狗打到個老婆小產，跟住又遇害。何詠詩同個瘡都冇甩下。張家敏而家個女先得5歲，咁即係同喪狗冇關啦。咁據我哋所知，同喪狗有關嘅女人就剩翻呢個。張妙雲，佢咁憎喪狗嘅，點會同佢生細路咧？樣樣嘢都係你想發生先發生，就唔係叫意外啦。29年前俾人強姦，而家個仔幾多歲？阿基千祈唔好有事，我真係唔想見到佢好似阿輝咁。只要阿基冇事，幾大嘅苦難我都可以承受，毫無怨言。有冇時間傾兩句？咩事啊？關於周長發被殺一案有新發現，我哋需要你進一步合作，提供破案資料。我哋想攞你同你個仔嘅 DNA 做個檢驗。攞 DNA 嚟做咩啊？29年前喪狗強姦咗你，第2年傅正基日出世，我哋懷疑佢就係你。你哋以為阿基係嗰個衰人嘅仔？你哋差人查我係咪查到黐咗線啊？你亂講乜嘢啊？阿基係邊個仔？唔通我做阿媽嘅唔知咩？一次就有，你估做戲啊？係唔係做咗親子鑑定就知道？唔使做我都知啊！阿基一定係我同阿輝個仔。佢由細到大有聽話有孝順，讀書有勤力，始終我哋兩個冇可能有個衰人嘅仔嚟㗎。我唔會俾你攞啲咩 DNA， 你唔好嘥我哋時間。醫生話阿輝有個咩舞蹈症，阿基有半機會遺傳到，我哋已經好煩㗎啦。係亨丁頓舞蹈症。你噏得出個名，你知個病冇得醫。阿輝先得個50歲，半世人連福都冇享過。如果阿基都有呢個病，我哋一家人好辛苦先撐得住噶。Madam， 你當我求下你啊！你唔好搞我哋啦，你俾我哋一家3口過啲安樂日子啦，好唔好啊？我哋喺喪狗條屍旁邊揾到一隻唔屬於佢嘅牙，我哋懷疑呢隻牙嘅主人就係殺死喪狗嘅疑兇。我哋做過 DNA 比對，結果指出呢隻牙嘅主人同喪狗係父子關係。你記唔記得15年前傅正基曾經甩過一隻牙，而且仲係一隻小臼齒？喂，媽咪啊，你行咗去邊啊？阿基啊，醫生啱啱叫咗我入去睇報告啊。個報告點講啊？報告話乜事都冇啊。阿爸個病咧冇遺傳到俾我，我好健康啊。阿嫲，我第時可以結婚生仔，我生翻2個孫仔，孝順你哋，照顧你哋好唔好啊？感謝主，你冇事就好啦。我而家去睇老豆，你都跟住嚟啊！既然而家傅正基冇病，咁你係咪應該更加需要同警方合作？合作咩啊？醫生話機會係1半1半，阿基冇事乜咁出奇啊？根本你哋就估錯晒。阿基換完牙之後冇甩過牙，連啲崩狀爛都冇，佢係齊牙噶，佢係姓傅，佢係我同傅志輝嘅仔，唔係個衰人噶，絕對唔係啊！傅志輝證實患咗亨丁頓舞蹈症，但係傅正基就冇。我知你諗緊啲咩，不過張妙雲講得冇錯。就算傅正基真係冇病，都唔代表佢唔係傅志輝個仔。大家都知道亨丁頓舞蹈症嘅遺傳機會係50-50。但係佢冇遺傳到呢個病，即係話佢係喪狗嘅仔嘅機會亦都係50-50。加上張妙雲話佢個仔換完牙之後就冇甩過牙，但我覺得佢係講大話，我哋嘅機會又大啲。但係我哋要嘅係100%嘅準確證據。如果15年前嗰隻牙真係傅正基嘅，佢嗰陣時少金隻牙，而張妙雲又咁錫佢，冇理由幫佢傷翻㗎。最衰政府牙醫診所嘅病歷只係會 keep 10年。如果可以揾得翻佢15年前整牙嘅資料，當然係最好啦。但係如果萬一真係揾唔到嘅話，只要佢喺呢幾年裏邊有睇過牙醫，
睇翻啲 X-ray 就會知道邊一隻牙係假。到時攞翻呢啲資料俾 Doctor Leung 對比翻佢隻小臼齒嘅磨蝕情況同埋咬合位係咪吻合，就可以知道喪狗枯骨嗰隻牙係咪屬於佢。我就唔信佢10幾20年都冇睇過牙。我哋查過政府同埋私人執業嘅牙醫，都冇傅正基嘅鑲牙記錄，但喺政府嗰邊就 check 到佢5年前係剝過隻智慧齒，而且照過 X 光片。佢左下顎的確係冇咗隻小臼齒，後尾鑲翻上去。至於係咪周長發膚骨裡面發現嗰隻，就麻煩 Doctor Leung 你做個比對。其他牙都冇補過，睇得出傅正基好着重牙齒保健，但係偏偏就係冇咗個小臼齒，咁佢係喪狗親生仔嘅機會又大咗。咁要幾耐先有比對嘅結果咧？我已經將小臼齒 scan 電腦裏邊嘅啦，我哋叮一叮就有得睇嘅啦。叮？係啊，3分鐘都唔使。好叻喎，成碗食晒啦！你煲得好味啊嘛！嗱，食飽飽抹翻個面，等你精神啲啊！等我幫你抹啦，抹完之後捉翻盤棋好冇？嗱，你知我咩級數㗎啦，你要讓我雙居嘅喎。張文雙寶，我都贏你啊！你幾時變得咁大口氣㗎？一於係咁啦，以後刷牙、洗面、抹身，一於等我做晒。睇你牙刷刷，一陣間剝你棚牙。唔好喊啦，我哋一家人嚟㗎嘛，有咩事一齊撐住。老婆，唔好喊啊！你哋嚟做咩啊？係咪差人大晒啊？唔該，你哋唔好再搞我哋兩母子啦！咩事啊，媽？你唔使理佢㗎，基，你唔使理佢哋講咩㗎，冇事㗎，你餵佢一把，冇事㗎。基於周長發被殺案，我哋有新進展，我哋想請傅生翻去協助調查。阿基係我個仔，佢唔會係殺人犯，一定係你哋搞錯，唔會係佢，唔會係真㗎。呢段係周長發遇害前1日，即係1993年嘅7月19日，佢參加拳擊比賽嘅片段。咁代表啲咩？警方喺發現周長發副骸骨嘅時候，同時亦都發現咗28隻成年人嘅牙齒。但係你頭先都睇到啦，周長發喺之前嗰晚同人打拳，佢俾人打甩咗隻牙，咁即係話嗰28隻牙裏邊，其中有一隻係唔屬於死者。我哋攞到你牙齒記錄同埋屍地點嗰隻牙做個對比，結果證實嗰隻小臼齒係唔屬於死者，係屬於你。咁即係話你曾經喺案發現場出現過，而你亦係最後接觸死者同埋屍嘅人。周長發係你殺嘅。係，個衰人係我殺嘅，佢咁嘅人渣根本就死有餘辜。嗰陣時你先得13歲，一個13歲嘅細路點解要殺人？因為佢蝦我媽，我要為我媽出頭。我第一次見嗰個衰人，係喺阿爸生日之後過2日。我返學校攞成績表，阿媽嚟學校接我。呢個我仔間學校嚟㗎，你咪想逼死我哋先安樂啊！收聲啊，八婆！我今日有拳賽，唔得閒應酬你啊。過2日啦，過2日我就會嚟揾你㗎啦。我唔會再同你咩㗎。聽住啊，唔想我將條片交俾你老公嘅。過2日我嚟揾你，你要乖乖地出嚟啊！條鏈阿媽好中意，但係個衰人就問都冇問，就搶咗阿媽條鏈。到咗第2日，我又見到個衰人。嗰日我本來返學校參加活動嘅，
點知經過茶檔又撞到佢，個衰人仲帶住阿媽條鏈。我想揾機會問佢攞返，所以就跟住佢。我跟到佢嚟配水庫呢度，原來佢約咗兩個僆仔講數，我就匿埋喺樹後面睇。我見嗰兩個僆仔打到個衰人攣低之後，我就諗住出去逼佢俾翻條鏈我。點知我見到對面鐵皮屋後面有啲嘢閃下閃下，我打咗個突，跟住就見到有個男人喺鐵皮屋後面走出嚟。個男人背住我喺個衰人身上面，唔知抄啲乜，好快佢就走咗啦。我見個衰人仲瞓喺地上面，肯定周圍冇人，咪走出去諗住攞翻阿媽條鏈咯。點知個衰人突然間醒翻，見我抄緊佢個身，就一拳打埋嚟我度。哎呀，死靚仔！俾翻銀包我冇攞到你銀包啊！你俾翻阿媽條鏈我就真啦。原來你就係雲個仔，連我都咁喐，你嫌命長啊？嚇！我見佢想殺人咁款，咪即刻掉頭見路就走咯。死靚仔，咪走啊！哎呀，唔好走啊！死靚仔，我捉到你，我奸殺打！我當時好驚，個衰人一路追住我，我驚到跣低咗，佢就一路追上嚟，一巴聲落我度。死靚仔，快啲俾翻銀包我！要唔係我喺度掘個窿，監生埋你啊！你死啊衰人！打死你！嚇我啊！打死！嚇我！死啊衰人！嚇我啊嘛！打死！打死！死啊你！死啊你！我都唔知自己打咗個衰人幾耐，我淨係覺得全身冇晒力，跟住我就喺嗰度挖咗個窿，將個衰人即場埋咗佢。我係殺咗個衰人，我只係唔想我阿媽再俾人蝦。你唔想你阿媽俾人蝦，但係你殺咗你自己親生老豆。你講咩啊？周長發係你親生阿爸。你哋亂講，冇可能㗎！個衰人點會係我老豆啊？冇可能㗎！我哋將你同周長發嘅 DNA 比對過，佢的而且確係你阿媽。點會㗎？個衰人係我老豆，點會啊 ？DNA 係唔會錯㗎。唔單止 DNA 證實咗你哋係兩父子，有啲嘢你哋都好似，就係平時你斯斯文文，但係一發起火上嚟咧，就一發不可收拾。一個13歲嘅細路可以打死一個40幾歲嘅大人，你嗰種狼法同你老豆有得揮。寧願有我阿爸嘅遺傳病，都唔想係個衰人嘅仔啊！天就俾我哋揾到個真兇，我哋係贏一單 case，你輸咗人哋成頭家，代價真係大。只係錯一次就翻唔到轉頭。我相信個天唔會咁殘忍嘅，我覺得出戲仲未完，會有轉機。我哋可以幫佢揾個好啲嘅律師，等佢可以打甩謀殺，判佢誤殺啦。嗱，我就睇過啲資料，喪狗當年參加過拳賽，就攞過第2名嘅。佢哋行內有個規矩，凡係攞過獎嘅拳手咧，都唔可以立亂同人打交，因為佢哋對手已經係攻擊性武器，隨時會打死人。其實傅正基當年只係得13歲，佢對住喪狗根本上就冇還擊之力。佢連牙都俾喪狗打甩埋啦！你話當時嘅情況幾危險？如果佢唔還手嘅話，死個根本上就係佢。嗱，如果可以證明到佢真係自衛殺人嘅話，佢罪名可以減輕好多。咁啊，揾證據不嬲都係我哋法證嘅強項啦。再加埋我嘅傷害評估，呢單 case 真係會有轉機嘅。咁即係話傅正基仲有翻案嘅機會，未絕望得晒啦。
咁呢單 case 真係靠晒你哋，真係辛苦晒，唔該晒。講唔該嘅應該係個當事人先啱㗎，點解會係拉佢嘅人講㗎？聽你講咁多次唔該晒咧，今次係最有感情嘅一次。你笑咩啫？我諗起頭先 Madam 貓佢唔該晒咧，同之前啲公事公辦嘅唔該晒真係好唔同。我話你哋知啊，根本 Madam 媽呢個人咧就外冷內熱嘅，你睇佢幾關心副正機就知㗎。未識佢嘅時候咧，真係覺得佢係人幾 cool 嘅。但係識落之後，發覺其實個人好感性。平時係因為咧佢個控制能力太高，所以先至會俾人誤會。啱，所以話對人對事都好啦，都唔好淨係睇表面，要深入了解多啲先至好下結論，係嘛？我而家聽落咧，你啲口吻同 Madam 媽好近好近。係㗎。點啊，表妹？喂，表哥啊，你哋飲完嘢未啫？翻得嚟未啊？飲完啦，而家去攞車啊？點啊？咦，咁就真係天意啦！嗱，其實本來咧我就冇諗住煩住你㗎，只不過見你咁近華記，咁又冇理由唔買啲糖水翻嚟食下嘅啫。近華記又點啊？咁夜食糖水啊，肥死你啊！但係媽咪都好想食喎。哎呀，麻煩就唔好買啦。喂，媽咪話佢都好想食啊！嗱，幾步路啫，你冇理由怕麻煩唔買㗎嘛。係咁好啦。咁我就要西米露，媽咪咧就要杏仁糊。Thank you。拜拜。喂，咁你哋過去買糖水啊，我攞架車兜過嚟街度等你哋。啊，我行先。我心對丁丁始終都係放唔低，連經過都唔敢，要運到下。個傷口咁深，有排痛啊！俾啲時間佢啦，始終有復原嘅一日嘅。唯有係咁啦，心結嘅嘢，其他人解唔開，靠佢自己啦。買糖水啊！先，咁。副正機先生，上頭已經批准咗，俾我哋帶你出去做一個檢驗。你哋已經證實咗隻牙係我㗎啦，仲照咩 X 光啫？你話你俾周長發打到好傷，咁我都要證實你講嘅嘢係咪真㗎？當年你俾死者打甩隻牙，牙床骨一定會爆裂。雖然裂係會喺幾年之間自己愈合，但係新生出嚟嘅骨同舊嘅骨密度係會明顯唔同。頭先啱影張 X 光片就係睇你當年牙骨受傷嘅程度啦。如果張片出到嚟你唔係咁傷嘅，咁你殺喪狗就係蓄意謀殺。但係如果你係俾佢打到重傷而反擊，就係自衛殺人，兩回事嚟嘅。呢個程式係美國最新嘅出品，主要咧係愛嚟輔助職業運動教練訓練佢哋嘅選手嘅。只要輸入佢個人資料、年齡、身高、體重、步速，經過電腦計算咧，就可以計算出佢嘅跳躍、負重、出拳等等嘅能力。左邊嗰個係喪狗，45歲，男性，高174 cm， 重160磅。右邊中同身形嘅咧就傅正基，13歲，男性，高159 cm， 重110磅。一陣間電腦就會有結果，電腦可以間接推算出當年嘅喪狗同13歲嘅傅正基，如果打起上嚟嘅話，邊個勝算大啲，邊個會傷啲？有結果啦！睇到嗎？啊，咁齊人啊！我同阿添 Sir 咧過嚟上完堂，問阿 Sam 食晏啦。你未食晏㗎？一齊啊！
係人都知道咩得媽一個星期起碼有2、3日係食三文治當 lunch 㗎啦。你哋咁人多勢眾，好彩我今日冇買三文治啫。係喎，今日張妙雲上法援處見律師，唔知件成點呢？我諗問題應該唔大嘅。Dr. 梁幫傅正基照個 X-ray， 發覺左下顎嗰隻小臼齒嘅牙骨有條裂痕，咁即係話佢曾經受過傷，所以有骨質增生嘅痕跡，咁就可以證明到佢曾經俾喪狗打得好傷。梗係傷啦，喪狗出奇唔少嘢㗎。我哋用電腦模擬出喪狗同埋13歲嘅傅正基當年嘅身體狀況，已經睇到傅正基嘅身體根本受唔到喪狗多5拳嘅。如果唔係喪狗自己唔小心跣低，等傅正基有機會還手嘅話咧，死嗰個可能係傅正基。咁咪證明到傅正基係自衛殺人？咁都要睇法庭點判嘅。我話 send 晒資料俾法援處啲朋友，希望幫到佢啦。我哋已經揾到3個案例㗎啦，被告都係未滿15歲嘅青少年嚟嘅，佢哋都係因為死者嘅兇殘，對屋企人或者係社會造成威脅，一時衝動之下咧將佢哋殺咗。呢3個案例其中一個被判冇罪當庭釋放，另外2個咧就改判誤殺，但刑期都係少於5年。既然有先例嘅話，應該可以幫佢打甩謀殺。Madam， 富泰路上。Madam， 富泰，你哋喺晒度就啱啦。你今日唔係去法援處嘅咩？啱啱見完啦，律師話基用自衛殺人嚟到辯護，把握好大喎。咁咪好咯，多謝晒，多謝晒你哋幫忙。唔好咁啦。其實阿基殺咗人係應該受到懲罰嘅，但如果可以輕判，我呢個做阿媽嘅已經好感激㗎啦。你哋咁樣為佢，可以話佢嘅再生父母。多謝晒。以前每次做完單 case 都覺得好攰，個膊頭好痛，今次竟然冇。就係因為你長期處於緊張嘅工作狀態，壓力大，咁啲肌肉咪繃緊晒，所以唔覺得攰咯。會唔會因為你成日覺得自己孤軍作戰，所以感覺壓力好大咧？我哋做嘢講求 teamwork， 相對壓力亦都會細啲。咁即係今次有你哋陪我並肩作戰，我就唔覺得攰啦。可以咁講。咁即係要同你哋講聲唔該晒喎。喂，咁啊講多幾次都唔拘嘅喎。咁啊好聽嘅説話咧，會令人體產生安多酚嘅噃。安多酚令人開心，對身體健康都有正面嘅作用㗎噃。哇，咁夾嘅，度過㗎？呢啲叫默契，你黐我哋多啲咧就會有㗎啦 ，Madam。咁以後唔好同我客氣，叫我做阿 Bell 啦。以後我就黐飲黐食黐玩，咁有錢剩，個人自然開心，就會產生安多酚啦。咦，我哋3男1女喎，知唔知啊？神奇四後啊！係啊嘛，乜唔係龍咁威，特咗嘅冇謂。呢度嘢好似唔止4個人做㗎喎。我同你哋唔同年代，好難有默契㗎喎。最終誰擔當的主角，尋覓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魔，線索如天網蓋塵灰淹沒，得知離開消失感